Hello， 大家好啦，係咪好多人都聽過珠海嘅十字門呢？但係唔知道十字門喺珠海嘅地理位置同埋規劃係點樣嘅？咁呢條視頻呢，我就簡單啲同大家介紹一下啦。首先呢，我哋睇到呢一張大圖，呢個南中心呢，辦公綜合體為主嘅呢一邊呢係叫橫琴嘅，咁有好多人都熟悉嘅。咁呢個呢係橫琴嘅金融島，過咗呢條橫琴大橋之後呢，呢邊規劃嘅都係橫琴嘅一啲住宅啦、商辦啦同埋旅遊為主嘅項目啦。咁呢邊呢就係澳門啦，所以你睇得到橫琴同澳門係有幾近嘅，佢哋最近嘅地方呢，只有200米嘅咋，大概喺呢個位置咯。大三巴呢就喺呢一邊嘅，咁呢個呢係澳門嘅電視塔，呢一邊呢就係我哋嘅十字門區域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就放大佢嘅區位圖，簡單帶你哋了解一下啦。呢張地圖呢，我哋可以見到十字門呢係位於呢個位置嘅。咁呢對面就係橫琴啦，呢邊呢係澳門氹仔嘅方向，呢邊係澳門大三巴嘅方向。咁拱北口岸呢係位於呢個位置嘅，咁香洲嘅城區都係喺呢一邊嘅區域嘅。咁目前我哋去深圳呢，我哋可以行門口嘅呢個南灣大道，連接住我哋嘅金琴快線，再通過高新區連接住我哋嘅深中通道去到深圳嘅超近。咁目前呢條深珠通道呢係喺度規劃當中嘅，深中通道係已經通車㗎啦。咁我哋去香港呢，可以喺我哋呢度嘅直接穿過嘉林山隧道，連接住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去到香港，超級方便嘅。咁最方便嘅呢就係去澳門啦，我哋呢可以去拱北嘅青茂口岸同埋拱北口岸過關去到澳門啦，咁亦都可以喺灣仔呢個地方坐船去到澳門嘅大三巴附近嘅，亦都可以通過我哋嘅橫琴去到呢個橫琴口岸24小時通關，去到澳門嘅氹仔都係超級方便嘅。咁我哋呢一個位置呢，去西區都好方便嘅。呢一邊呢係有呢個紅鶴大橋直通我哋嘅金灣區，斗門同金灣呢係超近嘅。咁我哋要去廣州呢，就可以行呢個位置連接住呢個珠三角環線高速，直接去到廣州中山嘅方向啦。咁我哋喺呢個位置住呢，去機場都好方便㗎。我哋可以去澳門國際機場啦，可以去香港國際機場啦，仲可以去我哋嘅珠海機場，第2期都係國際機場嘅方向嘅。咁仲有一種呢，就可以去到深圳嘅寶安國際機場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就放大佢嘅區位一齊嚟睇下啦。十字門呢喺呢度，呢一條呢就係我哋嘅珠璣城軌，佢係一條行地下嘅城軌嚟嘅，目前已經開通㗎啦。咁佢亦都係連接住我哋嘅廣珠城軌，係從廣州通向我哋珠海站，再從我哋珠海站嘅珠璣城軌係行地下通向我哋嘅珠海金灣機場站嘅。首先嘅十字門站呢係連通金融島啦，咁橫琴站啦，仲有長隆站等等嘅站，直通到我哋嘅珠海機場。咁珠海機場向金海大橋嘅呢一段呢係公鐵兩用嘅海上城軌啊，超浪漫。咁得閒一定要去打卡一下。咁我哋都可以見到，我哋去澳門係超方便啦。咁啱先講嘅拱北口岸啦、青茂口岸啦、灣仔口岸啦，坐船過去5分鐘。咁呢一邊呢，一樣係蓮花口岸嘅。咁澳門都係有城軌嘅喎，直接到我哋橫琴口岸站落咗之後呢，步行直接就坐翻澳門嘅城軌去你想去嘅地方啦。咁機場站都係超近嘅，相當於我住呢個位置，我去到澳門呢邊只需要30分鐘就搞掂㗎啦。咁呢度呢係澳門大學嚟嘅，佢呢個係用咗我哋橫琴嘅地。咁我哋睇翻藍色嘅呢啲區域呢，就係一啲博雅小學啦、哈羅公學啦，咁呢啲貴族學校啦，咁仲有用紅啦呢啲咁樣嘅。咁橫琴呢，小橫琴山、大橫琴山都係喺呢度嘅。咁再睇翻我哋呢啲橙色嘅呢，就係啲大橋嘅規劃啦，橫琴2橋啦、隧道啦、大橋啦，同埋十字門隧道啦，呢條呢都係已經通咗㗎啦。咁我哋可以了解一下，平時呢，我哋一樣可以通過呢邊去呢個十里花海長廊，非常之多人呢喺呢一個區域露營打卡，超正。咁保稅區呢一邊呢，就有好多做跨境貿易嘅，因為呢邊呢有個紅灣碼頭嘅貨櫃係可以出海嘅。咁而家我哋一齊睇下十字門呢個板塊有啲咩項目啦。咁呢一張圖呢係舊嘅，因為而家啲項目呢已經起好晒㗎啦。咁呢條隧道呢亦都係通車好耐㗎啦。咁成個十字門呢大部分都係由華發嚟承建嘅。咁我哋睇到呢個板塊呢係由華發嘅。咁呢一個呢係時代保利中環廣場。咁呢個板塊係中海嘅。咁如果你對呢個區域嘅項目有興趣呢，歡迎諮詢我，發資料包俾你。